啊，如果係你話全部嗰邊嗰啲朋友記晒啦，因為嗰陣時咧我記嘅。我哋整呢一下就會同佢溝通。我知啊。喂，同埋我都同你講，就係我而家咧已經講過，我覺得你應該做咁我自從我寫上去關卡咁樣，加上翻嚟我就俾你睇你嗰啲design嗰啲下一站元朗，乘客可以轉乘輕鐵。下一站元朗，乘客可以換乘輕鐵。Next station 元朗 Interchange Station on the light rail.誒
请稳靠近车门，请不要靠近车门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嗰啲詳情或者我哋 WhatsApp 可以呢度 WhatsApp 俾我。可以嘅。請穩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. 信號最高了嗎？尖沙咀到尖沙咀。尖沙咀。尖沙咀。係啊係啊，你有啲人。未到邊度咁快啫？你去尖沙咀啊嘛。冇咁快。仲有幾個站。Thank you。都係呢個電話號碼。可以啊。或者反饋地址啊嗰啲資料俾我，唔該曬。即係地址。要院舍地址。可以啊，應該真係。
请不